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今日咧我哋又兩餸一湯咯噃，唔知呢一個兩餸一湯系列幫唔幫到你呢？幫到你嘅話咧，麻煩你可唔可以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咧？多謝。喂，仲有喎，有好多人問咧，喂點解你嗰個片咧一路煮嘢嗰陣時啊，放啲嗰個材料落去嗰陣時啊，都唔講份量嘅，你有冇搞錯啊？咁樣 Auntie Uncle。其實咧嗰啲份量咧就寫咗喺片尾啦，我都做咗好耐㗎啦呢一樣嘢。你咁樣問咧，即係好明顯你冇睇到最後啦。緊要，除咗片尾之外咧，我喺嗰條片 YouTube 嗰個 description 入邊咧都寫咗材料嗰個份量㗎。咁啊，所以冇藉口再 comment 話喂喺邊啊？開始啦！今日我哋兩餸一湯咧，就有呢一個三色椒炒豆乾啦，蜜豆鮮百合炒豬頸肉，同埋咧因為唔夠錢食魚翅咧，於是乎咧我哋就魚翅瓜煲栗子同埋紅蘿蔔㗎，即刻開始啦！大家有冇見過魚翅瓜咧？嗱，魚翅瓜咧就好似個蜜瓜咁樣嘅，咁啊點解叫魚翅瓜咧？事關咧呢一個瓜嘅瓜肉咧。喺煮完煲完之後咧，佢嗰啲肉係會散開，好似一條條魚翅咁，所以個名咧就叫魚翅瓜啦。咁首先我哋點樣處理咧？我哋就切咗呢一個頭先，同埋呢個尾。哇！嗱呢一個一切咗之後就知道麻麻地啦。OK， 咁跟住我哋整走咗呢啲先。如果你見到呢啲唔靚嘅咧，一定要切咗佢先啊，唔好咧到最後先至搞。好 OK 啦。嗱，你可以隱約見到咧，佢嗰個瓜嗰個肉咧係一個圈一個圈咁樣嘅，記唔記得啊 ？OK，嗱，你摸上手咧，佢係有少少黏嘅。OK，咁我哋咧就切開佢一半先。啊，就係咁樣噶啦。跟住我哋咧可以切一塊塊啦。好啦，嚟到呢一度咧有少少分水嶺啦。咁啊有啲朋友咧佢就中意咧就咁切一嚿嚿好似冬瓜連皮咁樣去煲嗰個湯嘅。如果係嘅話咧，咁你記住洗咗嗰個皮先啦嚇。咁啊但係咧，如果你想嗰個湯咧，望落去好似靚仔啲咁樣咧，你就可以刮咗個皮先。我就梗係揀靚仔啦，襯翻我個人啊嘛，係咪？好，咁啊跟住咧，你就可以切咗一嚿嚿啦。嗰啲核咧，你可以擺埋一齊煲嘅，冇問題。搞掂魚翅瓜，我哋搞第二樣嘢啦。好啦，順便介紹啲材料先，包括有呢個栗子啦、紅蘿蔔啦，咁啊仲有呢一個叫做鮑魚骨嘅豬肉。哇，今次犀唔犀利啊？我哋有魚翅瓜同埋鮑魚骨。呢個湯好貴價嗬，個名啊嗱，其實咧呢一個鮑魚骨咧，其實咧就係豬嘅呢一個顎位嘅一個肉嚟嘅。咁我就好中意買呢一個鮑魚骨嘅，點解咧？因為佢有少少骨啦喺個顎位嗰度，跟住咧佢呢個面豬呢度呢個位咧又有啲肉食喎，咁所以咧其實用呢一個煲湯咧。你唔單止有呢個豬骨嗰個味道啦，咁啊仲有咧煲完之後咧有一啲豬肉食喎，而呢一個鮑魚骨嗰個肉咧其實係好味啲嘅。不過鮑魚骨咧其實唔係好多嘅啫，你估都估到一隻豬有幾多個呢啲咁樣嘅顎位啊？所以你要買就要早啲去街市啦。咁好明顯呢一個豬肉就係烚咗出咗水啦，係嘛 ？OK， 好，咁啊跟住咧我哋仲有。個魚翅瓜就係咁樣啦，4樣嘢再加埋呢一樣擺喺中間。嗱我都介紹過㗎，呢一個咧叫日月魚，絕對唔係魚嚟嘅，係一啲貝殼類嘅產品。咁啊咧佢擺落個湯度咧係會新鮮好多嘅。當然呢一個咧我哋未洗啦，咁你洗完之後咧就可以一次過放落個湯度㗎啦。OK， 嗱今次咧我就煲大煲啲湯嘅，我諗住咧就飲2日嘅呢一個湯，因為咧。近來就要飲多啲湯水清一清啦，係嘛？咁所以呢一個湯咧，我就會煲多少少嘅。OK， 好啦，咁我準備咗個大煲啦，入邊已經係放咗水噶啦。OK， 跟住咧我哋就放啲豬肉落去先，跟住紅蘿蔔，然後咧栗子，跟住啲日月魚，揼散啲啦嚇，跟住啲魚翅瓜。
煲滾咗之後，咁啊用呢一個中細火咧就慢慢煲佢2個鐘。OK， 咁如果你個爐嘅馬力係強勁嘅話咧，火力係強勁嘅話咧，你可以轉做細火去煲佢2個鐘都得嘅。OK， 嚟啦！煲緊個湯嘅時候咧，我哋預備其他嘅材料咯噃。好，我哋咧預備咗啲3色椒，咁啊燈籠椒啦，3個顏色啦，非常之靚啦。我哋咧要切絲嘅 ，OK。好，首先頂同尾咁樣切一切先，跟住咧喺側邊咁樣去滾住佢批，咁啊成個心走咗噶啦 ，OK。如此類推，繼續。好，咁啊跟住咧有好多核喺度喎，我哋咧可以攞佢沖一沖水嘅。好，然後咧我哋就切絲啦。好啦，嗱，其實咧咁樣咧就係用嚟見人啊，好靚仔啦。咁啊，但係剩翻呢啲咁樣嘅框啊、尾啊、頭啊嗰啲，你會唔會要咧？見人咧，我哋就唔會要嘅。屋企食，梗係唔好嘥嘢要埋啦。切完呢個3色椒之後咧，我哋就要切呢個豆乾啦。係啊，呢個餸咧都幾多嘢切㗎嚇。豆乾咁啊喺街市度好容易買到啦。嗱，視乎你啦。我咧就中意幼啲嘅，於是乎咧我就會喺呢一度咁樣打橫切開佢一半嘅。咁啊有啲人咧就咁中意咁切就得啦。咁啊但係我中意幼啲，視乎你嘅喜好嘅啫。跟住我哋搭埋佢一齊啦，然後咧唔使急啊嚇，咁樣一條條切咗佢，咁就靚啦。炒一炒散佢啦，切咗絲啦噃。跟住呢個咧我晨早切開咗啦。榨菜嚟嘅。嗱，榨菜咧喺街市度買咧就人哋一嚿嚿喺個罌度攞出嚟俾你，哇，即係可以去到咁大嚿嘅 ，OK， 咁都係你可以 keep 啦，放喺雪櫃度。咁但係你如果真係要用一個咁新鮮嘅榨菜嘅話咧，你就記住翻嚟唔好成嚿攞去洗下，切你需要嗰啲，然後咧先至攞去洗一洗佢，因為咧都幾污糟下嘅。然後咧就攞去切絲。切完絲之後咧，再浸水。嗱，有啲人咧就我唔使嘅，我中意嗰啲鹹味嘅，但係嗰啲鹹味咧有陣時係鹹到苦㗎，搞到個菜。咁我哋其實想要少少嗰種餘韻喺度啦。咁我哋咧就會將呢一個榨菜切咗絲之後咧浸水。我咧就會浸9個字嘅，但係一般嚟講咧半個鐘頭都夠㗎啦。咁啊，但係記住咧就要換水嘅，每15分鐘換一次。我咧真係要換3次嘅 ，OK？ 啊，唔係喎，啲數好差喎，我45分鐘嘅話咧，我係換2次嘅啫，半個鐘咧就係換1次。好，我哋繼續啦。今日咧我哋真係多咗啲切剁嘅嘢嘅，但係咧我覺得係值嘅 ，OK？ 好，跟住我哋就要做啲乜嘢咧？我哋要處理嗰個豬頸肉咯噃。好啦，豬頸肉咧就係呢啲啦。嗱，豬頸肉咧，我哋會見到咧，好明顯咧有啲咁樣嘅坑紋喺度嘅。我哋要切咩咧？我哋就要咁樣切，即係咧對佢有一個90度嘅直角 perpendicular to 佢呢啲線嘅。OK， 好嗱，我哋咧就唔會咁大嚿切噶嘛，所以咧我哋要切一半，跟住咧呢一度可以開少少，開平咗。好，跟住咁切啦，咁切到最後你可能要中間界一界咁就算啦。OK， 跟住咧我哋就要醃佢啦。我哋用咩醃咧？我哋用呢一個豉油同埋楓樹糖漿。唔使擔心，你冇楓樹糖漿咧，可以用蜜糖醃佢㗎嚇。OK， 好，倒啲豉油先，糖漿用手啦，撈勻咗之後咧，用保鮮紙包實佢，放入雪櫃。OK。醃好個豬頸肉之後咧，我哋就搞其餘嗰2個材料啦噃。蜜豆嗱，咁啊，依度咧已經搞掂晒㗎啦。咁你喺街市度買咧，佢就買翻嚟就係咁樣嘅。OK， 咁你要做啲乜嘢咧？你一定要咧就係搣咗呢一個丁啦，但係咧你要沿住個豆呢一度搣嘅喎，因為咧佢有啲絲喺度。嗱，呢個 OK 嘅，咁我哋再搣呢一度就粗啲啦。OK， 就係咁啦。如果你中意嘅話咧，可以用把刀切一切個丁又得 ，OK， 就係咁啦。跟住咧，我哋要處理鮮百合啦。嗱，鮮百合咧，其實咧你都見到係幾污糟下噶。咁於是乎咧，我哋首先攞去沖一沖水先。好，沖個水之後咧，你都見唔係好得去邊，於是乎咧，我哋就要切開佢啦。OK， 嗱。
嗰個頭啦，同埋個尾咧，我哋要切開晒佢嘅 ，alright。不過盡量唔好切咁多啦，咁樣就靚啦 ，OK。跟住你要做啲乜嘢咧？你就要一塊塊咁攞出嚟啦。嗱，你見到一塊塊攞出嚟之後咧，你見到佢一點點嗰啲，你可以唔要。跟住揾定一個兜，一塊塊搣出嚟 ，OK。咁你如果你見到呢啲爭少少嗰啲咧，咁你咪切走佢咯，係咪 ？OK。一路咁樣好似愛我唔愛我，愛我唔愛我咁樣喺度揭啦 ，OK。嗱，呢個心咧我哋係唔要嘅。但係當然最靚嗰啲咧就係點樣做法咧？就係唔係好似我咁懶啦，就係咧一塊塊咁搣開咗之後咧，然後揾把刀仔咧慢慢批走嗰啲啡色污糟嗰啲嘢，咁咧就完整好多噶啦。不過嗰句啦，我係較為懶嘅。嗱，你見到呢啲位咧有少少黑黑地咧，其實去到呢一度咧，我係放棄噶啦。咁所以咧得到嘅百合咧其實唔多噶噃嚇。OK，嗱，呢啲位你就可以掹一掹佢啦。好啦，呢啲百合咧要做乜嘢咧？我哋就要再沖多次水，然後咧再揾啲冰水咧浸住佢。如果你未用嘅話咧，就連埋個水咧就放埋喺雪櫃度，直至到咧你要炒嗰陣時咧先至攞翻出嚟㗎。因為如果你唔浸住冰水嘅話咧，佢哋係有機會黑㗎。Alright， 就係咁啦。嗱，你要預備嘅嘢咧，經已預備好晒㗎啦。而家要等嘅咧就係等個湯煲好。咁啊，記住咧喺你食飯之前嘅9個字咧，就好拎你個豬頸肉出嚟咯喎。咁啊，但係咧你第一樣嘢要炒嘅咧就唔係豬頸肉，就係要炒嗰個三色椒同埋豆乾嘅。OK， 嗱，我哋等天黑先至再開波咯喎。而家唞一唞先啦，咁多位。好啦，個湯就煲好咯喎。第一樣要炒嘅咧就係嗰個三色椒炒豆乾。好啦，燒熱咗個鑊啦，落油啦。嗱，我哋今次咧要將嗰個鑊咧燒得熱啲嘅。點解咧？因為咧嗰個三色椒咧放落去咧會將嗰個油溫降低㗎。咁啊，但係一降低咗咧，佢哋就有少少炆嘢嘅 feel 啊。所以我一定要熱啲先落去㗎。OK。咁啊，為防止咧有啲水喺度咧，我哋就唔好倒落去，我哋咁樣用隻手揸住放落去，開大火炒啦。咁而家咧，我哋就要等嗰個三色椒咧煮下佢㗎。咁樣咧，嗰個三色椒如果等佢有少少啡啡地色嘅話咧，係會更加好食㗎。啊，就係咁樣啦。見唔見到個黃色椒呢一塊啊？啊，要俾你睇下。嗱，有少少咁樣咧就靚啦。記住繼續用大火啊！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將嗰啲三色椒推埋一邊先，跟住落多少少油，然後咧放啲豆乾落去。咁啊，呢個時候咧可以較翻細啲個火噶啦，榨菜，跟住咧我哋落啲生抽、糖啊，然後最後咧呢個小炒嘅靈魂啊就係沙茶醬。嗱，沙茶醬咧就係唔辣嘅。有啲蝦米香，咁啊僆仔都食得啊嘛，係嘛？撈勻佢啊，記住炒勻啲。好，搞掂，上碟，跟住就煮第二個餸噶啦。好啦，洗好個鑊之後，我哋炒第二個餸咯喎。我哋咧燒紅咗個鑊啦，落油，跟住咧就落豆啦。好，跟住我哋推個豆去側邊，然後咧我哋用手攞呢一個豬頸肉落去，嗰啲汁千祈唔好倒落去。等啲豬頸肉咧炒下先喺度，好，然後咧紹興酒喺側邊落啦，跟住落啲砂糖啦，然後落少少雞湯，冚蓋，咁啊煮佢大概分零鐘到啦嚇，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落埋嗰個百合啦，同埋最後嘅蠔油啦。好啦，開嚟見人。嗱，你會見到我咧嗰啲百合咧仲喺冰水入邊㗎，我而家咧先至倒嗰個水走啊嚇。好，百合，最後先至炒一炒佢 ，OK。好，跟住落蠔油，搞掂，食得飯啦！開飯，呷啖湯先啊！哇，好正！跟住嗱，你睇唔睇到啊？啲魚翅瓜咧就係咁樣噶啦，一條條嘅，
好靚啊！好啦，跟住試下個豬頸肉，甜甜地咧，啲小朋友咧就中意食啦。咁啊，豉油加呢一個蜜糖，或者好似我咁楓樹糖漿咧，有少少似 barbecue 嘅味道嘅。OK， 好啊。跟住呢一個，哇！我冇講俾大家聽咧，其實呢一個咧係我嫲嫲成日都煮嘅，呢個係我好中意食嘅其中一個菜嚟嘅係。好好味，好野味嘅。今次咧唔知啱唔啱你使啦，啱使隨便攞去用啦。OK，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咯噃。多謝晒，拜，下次見，食嘢啦。